唔係啊！你突然間拉我過嚟又玩 Roblox 嗰啲嘢。邊個拉你過？咩啊？總之邊個拉你過嚟先？唔係啊！你幫手拉我過嚟，然後講 Roblox 99嘢嗰啲。班啊！係啊！然後傾嘢，哇！好靚喎呢架嘢，呢架車啊，個顏色。我屋企都用呢架 BYD。我屋企用 Tesla 喎。玩乜鬼好？新嗰部啊！玩乜鬼啊？唔多係細個打機。你拉我過嚟就係睇呢啲嘢。我都唔知玩乜鬼。我想睇佢打機多啲。我用電腦喎，我唔通成部電腦落嚟啊？佢點拎部電腦？電腦比較勁，電腦比較清啊打機。哎呀！你要唔要加我好友？真真。我又要加。你又出咗新嘢啊！佢個樣，佢個樣想點啊？情人節啊！啊係喎，即係碌好似又揾到一個女嘅蝙蝠啊嘛，嗰隻嘢啊！阿亞視人139喎。你124啊？我130。我407喎。loading 我同佢250啫。點好？跟住我有個我個班女仔同學。你試下打 Kobe 啊，你會揾到我個名。我有個女同學咧，佢話咧生存咗1000幾真係。我有個朋友係生存咗2000或者1萬。1萬。我聊哇10幾個鐘。你想加我好友？唔係。網絡我都上有啲問題。想啦，但係我都記唔到。我個名好長喎，除非你有帶紙啊。我冇帶紙。你冇電話嘅咩？我有喺屋企。你唔帶出嚟？我媽唔俾。哇！你阿媽咁好嘢，唔好講過。費事整唔見。哇！頂啊！有隻烏蠅。Something wrong。我冇嘢。佢啱啱頭先講網絡有問題，然後話。嚇！就係呢個名，就係呢個人咋？係啊，呢個咪我咯。4點半翻去，因為我通常咧，我阿媽話去廁所冇咁快啊嘛，1點出去2點翻去，邊有可能 Rainbow Fans。4點半。Rainbow Fans 我爆咗機㗎啦，其實。我都係。我都係啊。第2、第1都玩完。第3季佢話2027 3月26號出。2027即係又要等1年咯，因為 Rainbow Fans 咧係第2季嘅話，佢2024出嘅，即係2023。呢度個 WiFi 好差。好煩。但係嗰度又多烏蠅咧，最慘。喂，今日好似熱過琴日喎。呢個撈唔到嘅，不過係我嚟嘅。呢個撈唔到，係我嚟嘅。撈唔到啊！咁樣。哇！頂好熱。唉，撈到啦，哆啦 A 夢嚟嘅。我記到你個名啦。梗係記到啦 ，Kobe 啊嘛。咁四個英文。我而家應該可以玩啦啩。玩咩啊？你今晚可唔可以玩 Roblox？今晚唔得啊！今晚我直播玩其他嘢。陣間你會見到1日前嘅影片，或者3日前。3日前我唔係拍咗一個直播咩？你唔知7日前有寫㗎嘛個影片？我知。不過而家拍片拍到冇晒電。我部機。做咩？唉，撈唔到。Roblox 咧一定要有 WiFi 先玩到啊，或者好煩啊！或者入其他人哋 WiFi 先玩到。Roblox 好麻煩，PUBG 都係。你有玩 PUBG 嘅咩？PUBG 係啊。我有咯，我用電話。嗰個叫咩啊？我玩一玩。唔係，我改個名有啲複雜嘅。我太耐唔記得啦，除非我見到你哋啊，我睇下可唔可以講個名俾你。戀柱冰雲天女啊，定係咩啊？你喺8日裏邊都會見到我。戀柱冰雲天使啊，嗰個係。嗰個名，你有冇玩 PUBG？我有咯。你有？遲啲加你。你個名係咩？我個人個名咯，不過我唔講出嚟。好驚！唔緊要。遲啲先俾你。
Bad room。哇嗰個叫咩？ Bad room 密咯室逃脱。呢個唔係密室逃脱，呢個 bad room 嚟㗎。我 check。 bad room 好恐怖㗎。有隻嘢啊嘛。bad room 係有933億兆嘅房間，有排幾個。呢個係咁嚟。你有冇睇過一個 bad room 嘅影片啊？嗰個影片咧，佢仲係多到9億。嗰啲垃圾車，佢呢個係新型嘅垃圾車嚟㗎，佢個頭係新嘅，個 Benz。接住啊！我幫你過去捉啊！哇，點解嗰個電視有手嘅？呢啲唔係屍體嚟㗎，呢個係嗰啲咩啊？嗰隻怪物嘔吐嗰啲啊，即係嗰隻叫咩啊？我成日睇咗係屍體。嗰個唔係屍體，嗰個叫咩啊？哇！其他人醒晒啊！輸咗。點解輸咗嘅？輸咗已經。喂，你有幾多關㗎？佢呢啲？喺度做關。佢啲關有好多。我試過玩爆晒。都全部爆晒都成見到呢仲走埋啊！走埋嚟嘅，佢都係想佢即係嗰啲人即係想。其實你拉入去嚟咁樣睇咩？我點知啊？我邊度拉你？我唔驚死你而家。我已經玩慣咗。唔關事。我都係想睇佢慢慢嚟。搞掂，分到。逃脱中，贏咗啦！逃脱中。贏咗啦！你有幾多關喺呢度？哇！呢度有5關㗎喎。其實 bad room 唔止5關。我就知有好多關。睇小波展玩有好多關。唔係啊，嗰個 boss 裏邊有得俾你玩晒所有關。我知啦。搞掂。4點半成日你唔帶手錶嘅？我個手錶攞咗去整啊！我跌咗入水啊！攞咗去整。哇！你知唔知我嗰隻咩錶嚟？買咗成1000蚊嘅呢個。iPhone No friend。唔係，梗唔係 iPhone 啊！iPhone 我自己有。嗰個名。啲傻仔嚟呢班，等陣先我都有試過嘅。喂，呢個咪笑臉，啱啱嗰個笑。笑啊！同你一樣。笑，幫你啊，食機。